買咗新味嘅乳酪。呢個牌子嘅乳酪呢，佢出勁多唔同口味啦。我之前係有試過6、7種味噶啦，已經。呢個應該係比較清新啲，啱夏天食嘅味道。呢塊係一定要舐咗佢。然後呢個乳酪嘅底部呢，就係嗰啲果醬咯。我第一次食嘅時候唔知啦，跟住我淨係筆面頭，跟住我就覺得冇乜味。跟住食到最尾發覺呢，原來啲醬全部喺個底度嘅時候呢，臨尾嗰啲就會好甜。試下咩味先？呢個麻麻地，我覺得佢係有梅味嘅，少少酸味味咁樣啦，但係又唔係話好濃。跟住然之後呢，就會有少少好似雪碧咁樣嘅味，因為佢有少少青檸喺入邊。但係暫時我覺得最好食嘅都係肉桂南瓜，同埋今日呢係全日都落雨，所以而家個天外邊係好黑咯。勁多橙。我個紅豆用多士，點解會咁樣？呢個就係我自己煮嘅黑糖紅棗薑糕啦。咁每一日朝早呢，滗一匙加熱水呢，就可以有熱辣辣嘅薑茶飲啦。咁呢個薑茶呢，嚟緊都會出食譜嘅，咁大家就可以撳去睇啦。啱啱我焗溶咗少少個牛油啦，就可以搽勻佢嚟食啦。而家要出去拎個畢業證書同埋成績，跟住要去勁遠嘅 campus 咯。即係唔係我平時返學嗰個 campus， 跟住同埋今日係有啲凍同埋落雪啊，好唔想出街。係啦，咁就終於攞咗個畢業證書啦，同埋買咗外賣，我係超肚餓。跟住有薯條，我揀咗飲呢個係檸檬茶咁樣嘅嘢啦，同埋一個包。係啦，咁最近其實都唔係最近噶啦，我發覺係我嚟咗加拿大呢一年啦，其實我自己唔覺嘅，但係好多觀眾都話我瘦咗好多啦，跟住。我唔知喎，我又冇刻意去減少食量啦，我係完全冇減肥嘅。但係呢，如果係呢啲即係薯條啊、炸雞嗰啲，又或者係即食麵嘅話呢，我係一個禮拜最多淨係俾自己食一次咯。咁可能就係呢個原因，所以大家會覺得我好似瘦咗好多啦。但係我係有食飯㗎，係啦。
呢個係之前喺日本買嘅金色萬能調味粉啦，佢係超香松露味咯，我覺得係 OK 嘅。佢真係影到相，同埋可以拍片嘅。